我哋引入呢個神經形態感測技術，最初係想用嚟偵測跌倒，因為廁所同房間咧都係一啲好高風險亦都好私密嘅地方。咁呢個鏡頭唔會清晰咁樣記錄人像，只會感測到個動作變化。一旦偵測到跌倒前嘅動作咧，就會有通知到同事即刻介入呢個跌倒嘅情況。有一次咧，有一位認知障礙症嘅長輩咧喺洗手間咧俾人搶咗毛巾，同我哋講翻。咁透過呢個長輩嘅口述，其實我哋好難知道當時發生咩事啊。之後咧，我哋醒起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用呢個系統還原到當時嘅情況。原來咁樣先知道當時嘅老友記其實只係想幫佢攞一攞毛巾，並唔係搶佢條毛巾。呢個係我哋使用之後發現到嘅另一個價值。佢唔單止幫到前線，亦都令家屬少咗好多誤會同埋擔心。喺高風險空間入面，樂齡科技可以令安全同私隱拉近。